咁我咧今日咧就可以做一個錄影啦，咁就講翻2月8號，我喺伊爾庫斯克去布加要，咁咧我就朝頭早6點鐘咧就起身去做埋個桑拿先過去，咁就非常爽。咁就9點幾就發車，咁跟住咧就一路沿途有地方食 lunch 啦，雞肉好味啊，咁跟住咧就去到就坐氣墊船啦，咁跟住就幾有趣㗎，第一次坐氣墊船，跟住就去到住宿嘅guesthouse都係3點幾㗎啦，已經係靚唔靚？新嘢，啱啱咁跟住就住宿嘅地方非常滿意啦，咁就當我 set 到單啲嘢攞咗住宿間，跟住就諗住出去啦，但係其實唔係咁容易嘅，因為嗰度就比較係一個森林嘅地方啦，咁出去要好清晰咁樣揾路咯，咁同埋啲積雪都幾深啊，都有成1米或者半米咁樣，咁我唔敢一個人亂咁行，咁啊情願揾人車我去 supermarket 買嘢，買牛奶啊，買乳酪啊，咁你第2日就會見到我嘅分享，加油，下次再分享，拜拜。